第一章怪事開頭。各位街坊，今日得間，坐下來聽我講一個古仔。我呢就住在西關尾寶花路果頭，老屋一間，青磚牆，滿周窗，天井裏頭種住棵老白蘭，年年夏天香得叫叫聲。我呢姓鄭，排行第3，街坊都叫我鄭三。今年都過60，喺度住了大半世，厭慣晒西關嘅熱鬧同冷清。但係呢幾年有件怪事一直喺我心口度壓住，唔講出來唔舒服。話要從舊年秋天講起，嗰陣時8月15剛過，天開始涼，白蘭花都謝得七七八八，就剩幾朵賴在枝頭，香得有一陣冇一陣。我呢每日慣咗晨早起來，去文昌北飲早茶，一盅兩件，坐喺2樓靠窗位，望住街口人來人往。嗰日我起身覺得頭重重，好似浸咗水咁，心諗莫非係尋晚食多咗月餅，冇理會，照舊行出門口。我條街呢靜過鬼，西關呢邊嘅老巷日頭都唔算多人，何況係清早6點幾。行過隔離間大屋，咦，有啲唔妥。間大屋空咗好多年啦，聽講係以前一個做絲綢生意嘅大戶人家，後嚟散咗，後人移咗民，屋就一直丟空，門口對石鼓，灰蒙蒙，連隻石獅子都食到冇鼻哥。但係嗰日我見到鐵閘門邊吊住一串白蘭花，新鮮摘落嘅，花瓣上邊仲有露水，滴滴粒粒，好似眼汁咁。我心諗，邊個咁有心機？呢間屋都冇人住，邊個配掛花？我企喺度望咗一陣，鐵閘上邊把鎖生晒鏽，一睇就知冇人開過，但花又的確係新鮮嘅。我冇出聲，行咗2步，又擰轉頭望多一眼，忽然間2樓個窗好似有個人影，一晃就過。我揸緊拳頭，腳都定咗。邊個？間屋丟空咗至少30年，窗戶爛嘅爛，風嘅風，點會有人？我唔敢再睇，急急腳行出街口，去到茶樓，老友貴叔已經坐定定，見到我笑住話：三哥，今日晏咗波，面都青晒，撞鬼啊！我擺擺手，冇答佢，叫咗龍蝦餃一盅普洱，想定一定神，但係心入邊果串白蘭花揮之不去。食完早餐，我同貴叔講起，貴叔擰擰頭話：你眼花啫，間屋丟空咁耐，欄杆都生草啦，邊有人啊？再講，就算有人，掛花做乜？唔通祭屋？佢講完，自己都打個冷震。我返屋企，成日心不在焉。我屋企呢，細係細啲，但勝在光猛。天井嗰棵白蘭係我阿嫲後生時種落嘅，話係求平安。我坐喺天井望住棵白蘭，忽然諗起隔籬間大屋以前嘅事。聽我阿嫲講，嗰間屋姓梁，梁老爺做絲綢生意，有剪有面，但係就係冇仔，得一個女，個女叫梁秀英，生得靜，又彈得一手好琴，但係命唔好，聽講未嫁人就病咗，死咗。嗰陣時我細路仔，聽過就算，冇放喺心上。後來梁家散咗，屋就丟空，慢慢就冇人提。但係嗰串白蘭花又勾起呢段舊事，因為我記得梁家以前天井就種住一棵好大嘅白蘭樹，年年開花，香半條街。梁秀英未病之前，成日摘花掛喺窗邊，街坊都話梁家嘅白蘭香過別家。嗰陣我細個，仲試過爬牆偷摘過。梁秀英見到冇鬧我，反而笑笑口帶咗一支俾我。佢把聲好輕好柔，好似棉絮咁。幾十年過去，梁家嘅白蘭樹想都死咗啦。呢間屋丟空咁耐，邊度仲有花？但嗰串白蘭花分明就係新鮮摘落，連香味都好熟悉，似曾相識。我坐喺天井度成個下晝，想唔通。到黃昏，我又行出去，偷偷行到梁家大閘門口。呢次鐵閘上邊嘅花唔見咗，地上留低幾片花瓣，已經枯黃。我企咗一陣，四周淨過井水。2樓個窗黑洞洞，乜都冇。我正想走，忽然聽到聲，好輕好遠，似係女仔唱歌，歌詞聽唔清，但旋律耳熟，好似邊度聽過。我耳仔豎起，再聽又冇咗。我擰頭望住間屋，覺得成間屋嘅青磚都喺度望住我。我心入邊麻麻地，但又有一種奇怪嘅感覺，唔係驚，而係好似有啲嘢等緊我去睇清楚。夜晚返到屋企，我同老婆講起，老婆話：你唔好疑神疑鬼啦，60歲人，好好過日神，唔好理間事。但係我瞓唔着，念轉反側，腦入邊淨係得嗰串白蘭花同埋嗰把歌聲。我好肯定，把聲我聽過，
喺好遠好遠嘅以前，細路仔嗰陣，梁秀英就係咁唱住歌，坐喺窗邊摘花。第二日天未光，我又企喺梁家門口。呢次我見到一樣嘢，令我成個人僵住。鐵閘門邊地下，有人用白蘭花嘅花瓣擺成一個字，一個等字，花瓣新鮮，仲帶住露水，就好似啱啱擺落去咁。我退後兩步，踩到一塊石頭，差啲跌倒。個等字，等乜嘢？等邊個？我唔知，但係我知呢件事唔係眼花，唔係幻覺，係有嘢要話俾我知。從嗰日開始，我每日晨早都會經過梁家門口，有時見到花串，有時見到花瓣擺字，有時乜都冇，但係每逢月圓前後必定有。我開始留意街坊反應，但奇怪嘅係冇一個人提過。我問隔籬陣師奶，佢話梁家有乜好睇？雕空幾十年啦。我話你冇見到門口有花？佢望住我，眼神怪怪地。三哥，你最近係咪瞓得唔好？邊度有花啊？我心一沉，原來只得我一個人見到。嗰排我成日精神恍惚，連茶樓都少去。貴叔打電話來問我話身子唔舒服，其實我係心入邊有事。我知道梁家間屋有古怪，而呢個古怪同我有關。直到有一日落雨，好大嘅雨，我企喺門口望住街外雨簾，忽然間雨中出現一個人影，着住件舊式旗袍，鮮藍色，撐住把油紙傘，行得好慢，行到梁家門口停低。我瞪大眼睛想睇清楚，但雨水朦朧，只見到佢伸手摸一摸鐵閘，然後轉身行咗兩步，擰轉頭望向我呢邊。隔住雨，我睇唔清佢塊面，但係我感覺到佢喺度笑。然後佢行入間屋，消失喺鐵閘後面。鐵閘上邊把鎖明明係生鏽鎖實嘅，點解佢入到去？我唔理3721，打開門衝出去，跑到梁家門口。雨水淋到我全身濕透，鐵閘鎖得好實，我用力搖唔開。我貼住鐵閘，從縫隙望入去，天井雜草叢生，乜都冇，但係一股白蘭花嘅香味濃得滯，從門縫衝出來，香到我頭暈。我扶住牆，慢慢坐低喺石鼓上邊，啲雨打喺我面上，凍到入心。我忽然諗起阿嫲講過一句話：三仔，你細個嗰陣成日病，梁家小姐好錫你，成日摘花俾你玩，你要記住人哋嘅好。我阿嫲過身好多年啦，呢句話我差啲唔記得。就喺呢一刻，我決定要查清楚梁家嘅事，要搞清楚呢串白蘭花到底係咩意思。我唔知道呢條路會帶我去邊，但係我知道有些事情拖咗幾十年，係時候要面對。呢個就係我故事嘅開頭。各位街坊，你哋忍住，呢個古仔仲有下文。若然你哋有心機聽，我慢慢講俾你哋聽。欲知後事如何，且引下回分解。第二章舊事重提。上一回講到，我喺雨中見到梁家有個旗袍女人影，又聞到白蘭花嘅濃香，我就決定要查清楚梁家嘅事。各位街坊，你哋唔好笑我，60歲人仲學人查案，但係我陣三呢，有樣嘢就係唔服輸，尤其係呢種怪事，佢自己揾上門，我就要睇清楚佢個底細。第二日天晴，地面仲濕漉漉，我就去咗找貴叔。貴叔呢係我幾十年老友，佢以前做報社，後來退休，乜嘢新聞舊事都知，人面又廣。我諗住問佢梁家以前究竟發生過乜事。貴叔見我咁認真，捻住把葵扇沉吟一陣，話：三哥，梁家嘅事唔係咁簡單，我細個都聽我阿爸講過。梁老爺呢唔止做絲綢，其實仲做啲黑市生意，發財發得唔係好乾淨。不過呢啲都係舊話，人死燈滅，冇乜好講。我話：貴叔，唔係要揭人陰私，我只係想知道梁秀英到底係點樣死嘅。貴叔聽到呢個名，面色變一變，擰轉面望住窗口，隔一陣先話：梁秀英呢個女仔，我細個見過，係幾好樣，又有禮貌，但佢命苦，死得唔明不白。佢停一停，飲啖茶，先續住講：聽講佢唔係病死嘅，係自盡嘅。我心頭一震，自盡點解？貴叔話：坊間傳聞梁秀英同個後生仔好過，個後生仔係佢屋企嘅伙計，喺鋪頭幫手的。梁老爺嫌人家窮，唔准。
後來個後生仔俾人趕走咗，聽講話去咗南洋，再冇返來。梁秀英等咗2年，冇消息，一時睇唔開，就貴叔搖搖頭，一臉惋惜。我追問嗰陣時佢幾多歲？貴叔話大概20出頭啩。我阿爸話梁家對外話係病，但街坊都知係吊頸嘅。吊頸，我背脊一亮，白蘭花等字，旗袍女人影，唔通係梁秀英嘅âm魂？呢個諗法一浮現，我打咗個冷震，茶都飲唔落。我返到屋企，坐喺天井，望住棵白蘭樹，我忽然諗起細路嗰陣，我成日病，有次發高燒，燒到成40度，阿嫲清咗個跌打佬來，睇極唔好。後來係梁秀英知道咗，俾咗1包白蘭花乾，話沖水飲可以退熱。我阿嫲試咗，果然好返。嗰陣我病到蒙蒙地，但記得佢企喺床邊摸我額頭，話細路仔病好就要乖，第日大個咗唔好忘記我呢個姐姐。佢把聲好溫柔，好似而家都仲喺耳邊。我決定去圖書館查下舊報紙，貴叔幫我搭路，借到一份民國時期嘅《廣州民國日報》微縮膠片。我喺圖書館坐咗成日，對住個屏幕，逐日咁翻，終於揾到一篇報道，民國23年9月，標題寫住西關富商女失蹤疑雲。內容話梁家小姐梁秀英於中秋夜失蹤，梁家報警，但尋訪多日無果。報道寫得隱晦，話或係私奔，或係遭遇不測，但冇幾耐，梁家就停止尋找，對外話已尋回，身體抱恙。呢篇嘢同貴叔講嘅有出入，如果係自盡，點解報道繪寫失蹤？我擰頭諗唔明，再查落去，發覺梁家喺梁秀英失蹤後大約半年就搬走咗，間屋喐咗俾一個姓何嘅商人，但何生住冇幾年又喐咗，之後幾經轉手，最後丟空至今。我合上電腦，眼都花，但心入邊嘅謎團越嚟越大。夜晚返到西關，我特意行過梁家門口，月光好光，照住青磚牆，影影綽綽。我企定，細細聲講咗句：秀英姐，係你嗎？冇人應，只有風穿過巷口，嗚嗚聲。我嘆口氣，行返屋企，但係行到一半，我聞到一個味，白蘭花。我擰頭，見到梁家2樓個窗，隱隱約約有光，好暗，好似燭火。我企住，心跳加速，想行近，但又驚，就喺猶豫之間，光熄咗，得返月光。我返到屋企，老婆已經瞓咗，我坐喺廳，點住支煙，諗咗好耐。我記起阿嫲臨終前拉住我手，話：三仔，梁家嘅事你唔好理，我哋欠人哋嘅已經算咗。我嗰陣唔明乜嘢欠人哋，阿嫲冇講清楚就過身咗。而家諗返，阿嫲似乎知啲乜嘢，但係佢唔想我牽涉入去。第2日我再去揾貴叔，同佢講我查報嘅發現。貴叔黏住衰，話：三哥，你有冇諗過梁秀英嘅死可能同你屋企有關？我嚇一跳，點會同我屋企有關？貴叔話：我細個引人講，梁老爺當年趕走嗰個後生仔，係因為你阿爸報嘅信。你阿爸嗰陣時喺梁家鋪頭做賬房，梁老爺叫佢留意小姐同邊個來往。後來後生仔俾人趕走，你阿爸都冇再做。我腦袋嗡一聲，阿爸早死，我印象模糊，只記得佢沉默寡言，成日對住本賬簿。原嚟佢做過梁家賬房，阿嫲從未提過。貴叔見我面都白晒，拍拍我膊頭：三哥，陣年舊事啦，你阿爸都過身咁多年，唔好放喺心上。不過你若然覺得梁秀英嘅陰魂仲喺度，可能係佢有嘢未了，你小心啲。我返到屋企，坐喺天井，望住棵白蘭，眼淚差啲流出來。我阿嫲種呢棵白蘭，原來係為咗贖罪。佢臨終話欠人嘅就係呢件事。我阿爸做咗虧心事，間接害到梁秀英，而家佢個女，即係我，要承受翻。我越想越唔安樂，但同時又覺得，如果梁秀英真係有冤屈，佢呢幾年嚟揾我，可能係想我幫佢做反啲嘢。我下定決心，要去梁家大宅探個究竟。我準備好電筒、鎖匙、繩仔，仲有一紮白蘭花，係我自家樹上摘嘅。我諗住，如果見到秀英姐，就同佢講聲對唔住，再問佢有乜嘢心願未了。我唔知佢會唔會出現，但我唔想再拖。嗰晚
月黑風高，我等到半夜，老婆瞓熟，偷偷出門口，娘家鐵閘依然鎖實，但係我沿着長行，發現後巷有道細門，門板爛咗一塊，可以側身捐入去，我捐入去，悶完雜草，俾人船高，月光照到的地方，一片銀白，照唔到的地方，黑漆漆，我撥開草，行近正屋，大門虛掩，我輕輕一推，吱呀一聲，門開咗，入邊好黑，塵味好重，我撳着電筒，光照到牆上，現到有褪色嘅牆紙，仲有掛畫嘅痕跡，大廳空蕩蕩，乜都冇。我上二樓，樓梯木板落吱響，每一下都好似踩喺心口度。上到二樓，有3間房，我逐間推開，第一間空，第二間空，第三間門鎖住，我用電筒照鎖，係一把舊式銅鎖，生滿銅綠。我用力擰唔開，正想放棄，忽然間我聞到白蘭花嘅香味，濃得滯。我擰頭，見到走廊盡頭企住一個人影，着住鮮藍色旗袍，頭髮長長，垂到腰，佢背住我，冇喐。我個心幾乎跳出喉嚨，但係我定一定神，開口講：秀英姐，係你嗎？人影慢慢轉過來，我電筒光照過去，見到一張臉，白淨，眉眼清秀，同我記憶中一模一樣，但係佢冇腳，浮喺半空。佢望住我，嘴唇微微喐，好似講緊嘢，但我聽唔到聲。我企前行一步，佢退後一步，我再行，佢又退，一直退到樓梯口，佢停低，伸手指一指樓下，然後化成一縷煙，散咗。我企喺樓梯口，成身汗，手喐腳喐。我望住佢指嘅方向，係大廳地下有一塊地磚，同其他地磚唔同，顏色新少少，好似換過。我落返大廳，跪低，用電筒照住嗰塊地磚，我抄出鎖匙，撬開地磚，下邊係一個鐵盒，生晒鏽。我打開鐵盒，入邊有一封信，同一條紅繩，紅繩係住一隻玉扣，信紙佛黃，字跡娟秀，係梁秀英嘅筆跡。我打開信，開頭寫住振伯，即係我阿爸。你見到呢封信，我已經不在人世。我求你一件事，請你將呢隻玉扣交俾阿明，即係俾你哋趕走嗰個後生仔，話俾佢知，我等佢，等到最後一日。如果佢返嚟，叫佢唔好怪我阿爸，怪我命唔好。振伯，你係好人，我知你為難，但係呢件係我最後心願，求你幫幫手。我睇完信，眼淚流出來。原來秀英姐等咗幾十年，就係等呢隻玉扣送到阿明手上，但阿明去咗南洋，生死未卜。呢封信就咁埋喺地下，埋到而家。我拎住隻玉扣，覺得有千斤重。呢個就係秀英姐要我等嘅嘢，佢掛白蘭花，擺等字，就係等我發現呢封信。第3章尋人啟事。各位街坊，上一章講到，我在梁家大宅地磚下邊發現梁秀英留俾我阿爸嘅信。仲有一隻玉扣，信入邊，秀英姐叫我阿爸將玉扣交俾個後生仔阿明，但係阿爸冇做到，反而將信埋咗。秀英姐喺地下等咗幾十年，等唔到，所以佢嘅陰魂一直唔散。我揸住隻玉扣喺大廳坐咗成晚，天光先識得返屋企。老婆起身見到我成身泥，問我做乜，我冇敢講真相，只話去咗行夜街，但心入邊我決定要完成秀英姐嘅心願。雖然阿明可能已經過咗身，但係我都要盡力，起碼對得住秀英姐。我第一件事就係去揾貴叔，貴叔引完我講，諗住衰，話阿明，我好似聽過呢個名，聽講佢真係去咗南洋，但係去邊度就冇人知。南洋咁大，點揾？我話我諗住登報尋人啟事。貴叔話登報都過咗幾十年，邊個會記得？我話試下總好過唔試。於是我寫咗份尋人啟事，內容好簡單：尋找阿明，原名鄭永明，約民國初年生，曾在西關梁記絲綢鋪做工，後赴南洋。若本人或後人現報，稱如西關寶花路鎮3聯繫。我攞去報社登咗3日，呢3日我心急如焚，成日喺屋企等電話，但係電話冇響過。我心諗可能真係冇希望。第4日黃昏，電話忽然響，我飛撲去接，一把男聲帶住啲向下口音，話：喂，請問係咪鄭三先生？我話係，佢話我係鄭永明個仔，我叫鄭國強，
喺報紙見到你登嘅啟示，我阿爸已經過身好多年，但係佢臨終前成日提起西關娘家，話有件心事未了。我而家喺番禺，聽日過廣州，想同你見面。我個心好似一塊大石落地。第二日，我約咗鄭國強喺陶陶居見面，佢約莫40歲，皮膚黑實，着件唐裝衫，一睇就係老實人。佢同我握手，話：鄭三叔，我阿爸晚年成日講起廣州西關，話佢後生時有個好中意嘅女仔，姓梁，但係因為家世唔配，俾人拆散。佢去南洋之後，捱得好辛苦，做苦力，後來做小販，廚到剪，反過嚟廣州一次，但係娘家已經搬走，冇晒音訊。佢好傷心，返南洋之後病咗一場，之後娶咗我阿嫲，但佢始終冇忘記梁小姐。我聽完嘆一口氣，從衫袋攞出隻玉扣，遞俾陳國強。呢隻玉扣係梁秀英小姐叫我阿爸交俾你阿爸嘅。佢等咗你阿爸好多年，等到死。你阿爸返嚟嗰陣，梁家已經散咗，佢見唔到面，係天意。鄭國強接過玉扣，眼公公摸住玉扣，話：我阿爸臨終前攞住一幅畫，畫嘅係一個女仔，着住旗袍，企喺白蘭樹下。佢話呢個係佢一生最掛住嘅人。佢叫我如果有機會幫佢返西關，向梁小姐上炷香。我話梁小姐就葬喺西關城外飛鵝嶺下邊一座孤墳，我去拜過。於是我帶鄭國強去買香燭紙剪，又摘咗一紮白蘭花，一齊去飛鵝嶺。墳頭好細，長滿青苔，墓碑上邊刻住梁氏秀英之墓，字跡模糊。鄭國強跪低，點着香燭，擺好白蘭花，合十話：梁小姐，我係阿明個仔，阿明已經過身，但佢到死都掛住你。今日我代佢來，同你講聲，佢從來冇忘記你，佢辜負咗你，但係佢好後悔。你安息啦。風忽然吹起，吹得白蘭花嘅花瓣滿天飛，香氣四溢。我望住墳頭，隱約見到一縷輕煙，裊裊升起，飄向天際。我同鄭國強講：秀英姐等咗咁多年，終於等到你哋來，佢可以安心走啦。鄭國強揩眼淚，點點頭。我哋返到西關，鄭國強話想去梁家大宅睇一眼，我帶佢去，鐵閘依舊鎖住，但係今次我哋企喺門口，見到天井嘅雜草之間，竟然生出一棵細白蘭樹，嫩綠嫩綠，喺秋風裏邊搖。我同鄭國強對望一眼，兩個人都冇出聲，但心入邊都明白，秀英姐嘅魂魄已經轉世投胎，重新做人。後來我同鄭國強做成朋友，佢成日過廣州來探我，我哋坐喺天井飲茶傾記，傾梁家嘅舊事，傾阿明同秀英嘅緣分。我嘅白蘭樹舊年冬天枯咗，但係今年春天又發新芽，街坊都話我間屋嘅白蘭今年特別香，香到半條街都聞到。我笑住話係秀英姐保佑，但係故事仲未算完。大約過咗半個月，有一日我喺街口撞到貴叔，貴叔拉住我，神神秘秘咁話：三哥，你知唔知梁家大宅嗰邊有人話夜晚見到有光？我話唔係啩，秀英姐都安息咗，點佢仲有光？貴叔話唔知呢，你去睇下啦。嗰晚我特地行去梁家大宅，月光之下，間屋靜靜地，冇乜特別，但係我行近門口，忽然聽到入邊有聲響，好似有人喺度行嚟行去。我貼住鐵閘引，係腳步聲，好輕但好清晰。我心頭一緊，難道秀英姐仲未走？但係佢明明已經收到玉扣，收到鄭國強嘅拜祭，點解仲喺度？我猶豫咗一陣，決定捐入去後巷，再次從嗰道爛門入去。今次入到天井，雜草已經被工人清理過，白蘭樹新枝搖搖晃晃。我行近正屋，大門又係虛掩。我推開門，大廳入邊竟然有燭光。我定睛一睇，見一個人影背住我，企喺大廳中間，手度揸住一封信。我心跳加速，叫咗聲邊個？人影轉過來，我呆咗，係鄭國強。佢見到我都嚇一跳，話：鄭三叔，你點解佢喺度？我話：我聽到聲，過來睇下。你呢？鄭國強話：我返到番禺之後，晚晚發夢，夢見我阿爸同梁小姐企喺一間屋度，
叫我返來。我唔放心，所以今晚偷偷過嚟睇下。我哋兩個企喺大廳，燭光搖曳，照住牆上斑駁嘅痕跡。曾國強手度嘅信係佢阿爸留低嘅另一封，內容寫住阿明當年離開廣州之後，其實寫咗好多信俾梁秀英，但全部俾梁老爺截住，冇一封送到秀英手上。阿明去到南洋，等唔到回信，以為秀英變心，所以先至死心，娶咗第二個人。但係佢到晚年先知道真相，原嚟秀英一直等佢，一直冇變心，佢後悔莫及，所以臨終叫個仔一定要返廣州，向梁秀英講清楚。我睇完信，嘆一口氣，原來係咁。秀英姐等嘅唔單止係隻玉扣，仲係一個明白。佢要阿明知道，佢從來冇辜負過阿明，係阿明攰咗。曾國強點頭，眼淚又流出來。我阿爸到死都唔知，原來佢寫嘅信一封都冇寄到秀英小姐手上。如果佢早知，可能就會早啲返來，列局就唔同。我拍拍曾國強膊頭，過去嘅事冇得翻轉頭。但係而家秀英姐知道阿明嘅心意，阿明都知道秀英姐嘅苦衷，佢哋兩個可以真正安息啦。我哋一齊將阿明封信念俾秀英姐聽，然後點着，化作灰燼，燭光跳一跳，忽然熄咗，大廳陷入黑暗。但係我感覺到一種溫暖嘅氣息彌漫開來。從此之後，梁家大宅再冇怪事。街坊夜晚行過，都話間屋靜過井水，冇光冇聲，連風都好似溫柔咗。我每朝經過門口，都會同棵白蘭樹講聲早晨。白蘭樹越長越高，葉色油綠，街坊都話呢棵樹有靈性。我知秀英姐已經唔再係怨魂，而係變成呢棵白蘭樹，守護住佢嘅屋企，守護住佢同阿明嘅回憶。呢個古仔到呢度算係圓滿，但我仲想同各位街坊講多兩句。世間男女最難係一個等字，秀英姐等阿明，等到死；阿明等秀英，等到錯過。佢哋兩個都係好人，就係差咗一步，差咗一句，差咗一點運氣。我哋做人有乜嘢想講，就趁早講；有乜嘢想做，就趁早做，唔好等到人走茶涼，先來後悔。呢個就係我呢個老陣從呢件事入邊學到嘅道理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。若然你哋有心機，下次我再講第二個古仔俾你哋聽。而家我要去飲茶啦，貴叔等緊我。第4章恩怨了裂。上回講到，我揾到阿明個仔曾國強，帶佢去飛鵝嶺拜祭梁秀英，又去梁家大宅睇過，但係事情冇咁快完。曾國強臨走前同我講，佢阿爸臨終留低一本日記，入邊有好多關於梁家嘅事，包括當年點解佢俾人趕走，又包括一啲關於我阿爸嘅記錄。佢話想攞俾我睇，我話好。過咗幾日，曾國強真係寄來一本舊日記，牛皮封面，頁腳發黃。我坐喺天井，逐頁逐頁睇。阿明嘅字跡工工整整，內容講佢喺梁家做伙計，識得梁秀英，兩個人點樣偷偷見面，點樣互訴衷情。有一頁寫住，秀英小姐待我給好，常以白蘭花相贈。我雖貧寒，但立志他日發達，定要娶佢為妻。我睇到呢度，心酸酸地，但係再睇落去，有啲內容令我震驚。阿明寫，曾帳房，即係我阿爸，曾暗中幫我帶信傳密，但後來佢同梁老爺講，話我同小姐來往過密，恐有損家聲。我唔知佢係善意定惡意，但自此梁老爺對我面色大變，不久便辭退我。我睇到呢段，手心出汗，原來阿爸真係有份拆散佢哋，但似乎又有幫過佢哋，究竟係點樣？我繼續睇，後邊阿明寫，利歲前，曾帳房深夜來找我，交給我一封銀票，話係梁老爺打發我嘅，但我知道銀票數目太大，梁老爺唔會咁大方，定係曾帳房自己貼錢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後生仔，我都有女，明白你嘅苦處，你拿住錢去南洋闖一闖，罰他返來再娶小姐。我睇到呢度眼濕濕，原來阿爸雖然報信，但又暗中幫阿明，佢夾喺中間都係為難。阿明去到南洋，開始幾年好辛苦，後來儲到錢返廣州，但梁家已經搬走。佢打聽到梁秀英已死，傷心欲絕，喺日記寫，我此生最愧對秀英，若我早返1年，或苦佢便不會走上絕路。天意弄人，我唯有嚟生再報。
睇完日記，我合上本，坐咗好耐。原來阿爸嘅罪唔係純粹嘅惡，而係喺愚忠與良知之間掙扎。佢報告小姐嘅私情係對老爺嘅本分，但佢私下幫阿明係出於一份善心。世間嘅事就係咁複雜，冇絕對嘅好人，亦冇絕對嘅胚人。我諗住本日記，行去梁家大宅。呢次我唔係夜晚去，係日頭去。陽光照住青磚牆，牆上有藤蔓，綠油油。我企喺門口，將日記撕落一頁，寫住阿明悔恨嘅內容，擺喺鐵閘縫隙。我講：秀英姐，阿明從來冇怪過你，佢後悔自己反來得志，佢到死都掛住你。你哋兩個係有緣冇份，下世再續啦。講完，一陣風吹來，捲起地上落葉。我聞白蘭花嘅香，好濃，但係呢次香氣入邊冇陰冷，只有溫暖。我知秀英姐聽到我講嘅嘢，佢怨氣消咗。我企多一陣，望住天井嗰棵新長出嘅白蘭樹苗，佢喺鳳梨邊輕輕搖，好似點頭咁。我心入邊一陣舒暢，好似自己都輕咗幾斤。返到屋企，我同老婆講晒成件事。老婆聽完成個故事，眼濕濕，話：原來你阿爸當年有段淡嘅往事。你阿嫲種棵白蘭，真係用心良苦。我話：係啊，佢哋兩個老人家，一個幫人大順，一個種樹贖罪，都係想補返當年嘅lab老婆話：咁而家秀英小姐安息咗，你都可以安樂啦。我點點頭，但係有件事我一直放唔低，就係我阿爸，佢究竟係點樣嘅人？我細個對佢印象好模糊，只記得佢成日對住賬簿，唔多出聲。阿嫲又從來唔提佢。我決定去揾一啲舊街坊，睇下仲有冇人記得我阿爸。我首先去揾嘅係住喺逢源路嘅九叔公。九叔公今年90歲，係西關年紀最大嘅老街坊。我買咗一盒蛋撻，一包茶葉去探佢。九叔公眼蒙蒙，但耳仔仲好靈。我同佢講起我阿爸，九叔公黏住白須，想咗一陣，話：你阿爸？我記得佢個名好似叫陳少安，係個老實人，做賬房好叻，梁老爺好重用佢。我話：九叔公，你知唔知佢當年有冇做過對唔住梁家嘅事？九叔公搖搖頭，你阿爸呢個人唔多出聲，但心腸好。我聽聞梁老爺要趕走阿明嗰陣，你阿爸幫阿明求過情，但梁老爺唔聽。後來阿明走咗，你阿爸好納疚，成日唉聲嘆氣。再後來梁秀英出事，你阿爸就辭咗工，再冇做賬房。我聽完心裏有底，阿爸雖然報信，但佢已經盡力補救，求情，送銀票，辭工，佢能做嘅都做咗。佢唔係壞人，只係一個平凡人，喺舊社會對住老爺有好多身不由己。我望住九叔公，問九叔公：你話我阿爸算唔算對得住良心？九叔公笑住話：後生仔，世間嘅事冇人做得十全十美。你阿爸能夠內疚咁多年，種埋棵白蘭樹，就證明佢良心未泯。算啦，人都過身咁耐，你唔好再追究。我多謝九叔公，返到屋企，對住天井棵白蘭樹講：阿爸阿嫲，你哋嘅心事我而家明晒。秀英姐已經安息，你哋都可以安心。白蘭樹嘅葉子沙沙響，好似應我。過咗幾日，鄭國強又過廣州來探我，佢帶咗一盒南洋嘅糕點，話係佢阿嫲親手做嘅。我同佢坐喺天井食糕點，飲普洱，傾得好投契。鄭國強話：鄭三叔，我諗住將阿爸本日記複印一份，放喺梁家大宅展覽館，等後人知道呢段往事。我話：好主意，等大家知道舊時西關有段咁嘅情緣，等後生仔明白做人要珍惜眼前人。於是我同鄭國強一齊去展覽館，同管理運商量，管理運好支持，話呢個故事好有教育意義，可以做一個專題展板。我哋將阿明日記嘅精華內容摘錄出來，配上梁秀英嘅相片，仲有白蘭花嘅乾花標本，擺咗一個展舉。開嗰日，好多街坊來睇，有啲阿婆睇到流眼淚，話諗起自己後生嗰陣。我企喺展舉旁邊，同來參觀嘅人講古仔。有個後生仔問我：鄭伯，你話梁秀英等咗咁多年，值唔值得？我笑住話：
值唔值得係佢自己話事，佢覺得值得就係值得，我哋外人冇資格評斷。但係有一樣嘢可以肯定，就係佢嘅愛真鍋真金。呢個世界有真愛就冇嘢係白費嘅。後生仔點點頭，若有所思。我望住佢，心諗呢個古仔能夠令後生人諗一諗，已經夠晒。我唔需要佢哋認同，只需要佢哋記住，做人要有情有義。呢個就係我鎮三作為一個老街坊最大嘅心願。呢一章講嘅係恩怨了裂，阿爸嘅債我幫佢船清，受英者嘅冤我幫佢說清，阿明嘅悔我幫佢傳達。所有恩怨到呢度一筆勾銷，但係故事仲有少少尾，下章我再同大家講。而家我要去淋花。棵白蘭樹最近生得好茂盛。第5章白蘭重生。各位街坊，上一章講到，我同鄭國強將阿明嘅日記擺喺展覽館，受英者嘅怨氣消咗，阿爸嘅債我船清咗，但故事仲有少少尾，因為梁家大宅丟空咁多年，街坊都話佢風水唔好，想政府拆咗佢起新樓，但係我同貴叔商量過，覺得呢間屋有歷史價值，應該保留，而且受英者同阿明嘅故事值得後人知道。我同貴叔四圍奔走，揾歐爾運，揾文化局，寫請願信，要求將梁家大宅列為歷史建築。過程好艱難，有人笑我哋傻，話間爛屋有乜好保留，但係我哋唔放棄，仲喺街坊間發起簽名，收集到幾百個名。最後文化局派人來評估，話梁家大宅嘅青磚雕花、滿洲窗、趟龍門都係典型西關建築，確實有保留價值。批文落來嗰日，我開心到買咗隻燒鵝，同貴叔對住飲咗2支啤酒。貴叔話：三哥，你呢排精神咗好多，白蘭花都開得靜。我笑住話：係受英者保佑。梁家大宅開始修繕，工人清理天井雜草，竟然挖出一棵白蘭樹頭，雖然枯咗，但樹根仲有生氣。我稱花王來睇，花王話：只要施肥澆水，有可能重新發芽。我每日都去淋水，同棵白蘭樹講：受英者，你安心，間屋有人理，你棵樹都有我照。過咗幾個月，枯樹頭真係發出新枝，嫩綠嫩綠，街坊都話神奇。間大宅修好之後，改成一個小型展覽館，展出西關舊物同梁家嘅故事。我捐咗阿明本日記複本，又捐咗梁秀英果串白蘭花嘅乾花，擺喺展廳。開館嗰日，好多街坊來參觀，我企喺門口同大家講古仔，講梁秀英同阿明嘅緣分，講白蘭花嘅來歷。小朋友圍住我，聽得入晒神。有個後生女仔聽完我講古仔，走埋來問我：振伯，你呢個古仔係真嘅嗎？我笑住話：真真假假，有乜緊要？最重要係做人要有情有義，唔好辜負身邊人。女仔點點頭，話佢明。佢臨行前喺展覽館買咗一包白蘭花乾花，話要帶翻屋企沖茶飲。我笑住話：白蘭花茶清熱嘅，你試下啦。展覽館開咗之後，成為西關一個新嘅景點，好多遊客嚟睇，有啲係廣州本地人，有啲係外地來嘅。佢哋企喺白蘭樹下影相，聽我講古仔，買啲白蘭花乾花做手信。我呢個老陣忽然間變成西關名人，行過街口都有人叫我振伯。我老婆笑我：你而家巴閉啦，成個西關都識你。我話：巴閉乜鬼？我只係想間屋唔好拆啫。但係有一件事我一直放喺心度，就係梁家大宅雖然保住咗，但係我屋企嗰棵白蘭，舊年冬天枯咗，一枝枝都變黑，冇晒生氣。我阿嫲種落嘅樹，跟咗我幾十年，忽然枯咗，我心入邊好唔舒服。我老婆話：樹有生有死，正常嘅，你唔好太傷心。我話：但係呢棵樹係阿嫲種來贖罪嘅，佢枯咗，好似我阿嫲嘅心意冇咗咁。我坐喺天井對住枯樹罰咗幾日呆。後來我諗到梁家大宅嗰棵白蘭樹頭都罰到新芽，我屋企呢棵或者都有生機。我稱花王來睇，花王話：呢棵樹根冇死，但係要換泥施肥先有可能救得翻。我即刻動手，同花王一齊將枯樹挖出來，換新泥加肥淋水，日日打理，好似湊仔咁。過咗一個春天，枯樹竟然真係發出新芽，
雖然得兩三支，但係嫩綠，好精神。我開心到即刻打電話俾貴叔，貴叔話：三哥，你同白蘭樹真係有緣。我笑住話：係啊，白蘭樹就係我嘅命根。後來我諗到，不如將屋企棵白蘭樹同娘家大宅果棵一齊種，等兩棵樹隔住條巷，遙遙相望，好似秀英姐同阿明咁。我同展覽館嘅人商量，佢哋話好，於是將娘家大宅果棵白蘭樹苗移咗一株過嚟我屋企天井，同我屋企嘅白蘭樹並排種，兩棵樹，一棵老，一棵嫩，根連根，葉疊葉，好親熱。我每日晨早起身第一件事就係去睇兩棵白蘭樹，淋水、除草，同佢哋講早晨。街坊經過都話：振伯，你兩棵白蘭生得真好。我笑住答：係啊，佢哋係有緣分嘅樹。有次貴叔來我屋企飲茶，坐喺天井望住兩棵白蘭樹，話：三哥，你覺唔覺呢兩棵樹好似兩個人企喺度傾偈？我話：係啊，一棵似秀英姐，一棵似阿明，佢哋隔咗幾十年，終於可以面對面。貴叔黏住須，笑住話：呢個古仔如果寫成書，一定好多人睇。我話：我邊識寫字啊，我淨係識得講古仔啫。你幫我寫啦，貴叔，你做歌報社。貴叔話：好，我幫你寫，將呢個古仔記低，等後人知道。於是貴叔真係開始寫，佢每日來我屋企，我講佢寫，寫咗成個月，寫成一疊稿紙。我睇住啲字，好似睇返成件事嘅經過，由頭到尾清清楚楚。貴叔話：三哥，呢個古仔我幫你整理好，將來可以印成小冊子，擺喺展覽館度用。我話好，賺到錢就用來擁護間大宅同兩棵白蘭樹。呢一章講嘅係白蘭重生，枯樹發新芽，舊屋變展館，一切都好似注定咁。我諗世間萬事萬物都有一條線牽住，秀英姐同阿明嘅緣分由白蘭花開始，由白蘭花延續，而我振三就係一個中間人，幫佢哋將條線接返埋。呢個任務我完成咗，而且做得幾好。而家我每日都過得好充實，晨早去茶樓同貴叔飲茶，下晝去展覽館同遊客講古仔，黃昏翻屋企淋兩棵白蘭樹，夜晚坐喺天井望住月光，有時會諗起秀英姐，諗起阿明，諗起我阿爸阿媽，佢哋都走咗，但係佢哋嘅故事仲喺度，仲有人記得。我覺得做人做到我呢個年紀，能夠做一件有意義嘅事，已經好滿足。名利我冇諗過，回報我冇求過，淨係希望呢個古仔能夠俾人一啲啟發，等後生仔知道世間有情有義有因果，做咗好事至早有回報，做咗胚事至早要船。但係最緊要係做人要有良心，要對得住自己，對得住人哋。好啦，呢一章講完，下章我再同大家講呢兩棵白蘭樹後來發生咗乜嘢事。各位街坊，你哋有心機就繼續聽落去。而家我要去淋花啦。第6章花落花開，時間過得快，轉眼又一年。娘家大宅嘅白蘭樹已經長到一人高，翠綠，雖然未開花，但已經好精神。我每日都去睇佢，淋水除草，好似湊仔咁。我老婆笑我：你對棵白蘭仲好過對我。我話：你唔知呢棵樹係好多條命嘅緣分。有一日我喺展覽館幫手，見到一個阿婆，頭髮白晒，着住件舊唐裝，企喺梁秀英嘅相片前邊，望咗好耐，眼淚滴滴粒粒。我行過去，輕聲問阿婆：你識得佢？阿婆擰轉頭望住我，話：我係秀英嘅表妹，細個同佢一齊玩大。佢走咗之後，我出咗香港，幾十年冇返來。呢排引人話西關有間展覽館，講佢嘅事，我特登返嚟睇。我愕然，原來係秀英姐嘅親人。我請阿婆坐低，沖杯茶俾佢，問佢當年嘅事。阿婆話：秀英表姐呢，人好好，但係性格倔強，認定嘅嘢就唔肯回頭。佢同阿明嘅事我知，我勸過佢，但佢話等唔到阿明，佢寧願死。烈果真係，阿婆揩眼淚，我遞紙巾俾佢，
我同阿婆講，我已經揾到阿明個仔，又帶佢去拜過秀英姐。阿婆好欣慰，話多謝你，振伯，秀英表姐等咗咁多年，終於有人幫佢了結心事。我話唔使多謝，係秀英姐自己揾到我，佢掛白蘭花就係想有人注意。阿婆喺廣州住咗幾日，每日都去展覽館，坐喺白蘭樹下同秀英姐講心事。臨走嗰日，佢送咗一幅畫俾我，畫嘅係梁秀英同阿明兩個人企喺白蘭樹下，笑得好甜。我接過畫，心入邊滾熱辣。呢幅畫我掛喺屋企廳度，日日見到。阿婆走咗之後，我成日對住幅畫發呆。畫入邊嘅秀英姐同我記憶中嘅一模一樣，眉眼彎彎，嘴角含笑。阿明就企喺佢身邊，高高瘦瘦，一表人才。我諗，如果佢哋兩個能夠喺埋一齊，個故事就唔會咁淒涼。但係世間嘅事就係冇如果。呢排展覽館越做越旺，好多學校組織學生來參觀。我成日被邀請去同學生講古仔，講梁秀英同阿明嘅故事。起初我擔心後生仔唔中意聽，點知佢哋聽得津津有味，仲問好多問題。有個女學生問我，振伯，你覺唔覺梁秀英好傻？為咗一個男人，連命都唔要。我話，後生女，你未經歷過，唔明白。有啲人一生人只愛一次，愛完就冇。佢唔係傻，係痴情。又有男學生問我，振伯，如果阿明早知秀英等佢會唔會早啲返來？我話，呢個問題我答唔到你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阿明後來知道真相，後悔到死。所以呢，做人要珍惜眼前人，有啲嘢錯過咗就係錯過咗，冇得翻轉頭。學生走晒之後，我坐喺展覽館門口，望住街口人來人往。忽然我見到一個熟悉嘅身影，係振國強，佢帶住一個女仔行過來。振國強話，振三叔，呢個係我個女，叫陳慧敏，啱啱大學畢業，想過嚟西關做嘢。我笑住話，好啊，西關呢邊好多機會，你嚟做乜嘢？振慧敏話，振伯，我讀歷史系，對民間故事好有興趣，我想留喺展覽館做義工，幫你整理資料，寫多啲古仔。我開心到拍手，好，好，後生女肯做義工，難得。你來啦，我教你講古仔。振慧敏笑住話，多謝振伯。於是振慧敏就留低咗，佢每日來展覽館，幫我整理舊報章、舊相片，又幫我將貴叔寫嘅稿紙打成電腦字。我哋兩個，一個老，一個後生，合作得好開心。振慧敏好聰明，又肯學，唔使幾耐，已經可以自己同遊客講解娘家嘅故事。我企喺一邊聽，覺得佢講得比我仲好。有一日，陳慧敏同我講，振伯，我諗住將呢個故事寫成一本小冊子，印出來，擺喺展覽館度用，賺到錢可以用來擁護間大宅同白蘭樹。我話好啊，你識寫字，你寫，我幫你睇。振慧敏真係開始寫，寫咗一個月，寫成一本薄薄嘅小冊子，書名叫《西關白蘭》。我睇完本小冊子，覺得好滿意，佢寫得好流暢，將秀英姐同阿明嘅故事寫得感人肺腑。我話，慧敏，你寫得好，我幫你寫個序。於是我口述，佢打字，寫咗一篇序，講我點樣遇到秀英姐嘅陰魂，點樣發現玉扣，點樣揾到振國強。序嘅結尾，我寫，呢個古仔係我一生人最難忘嘅經歷。我希望睇到呢本書嘅人都能夠明白，世間最珍貴嘅係情誼。小冊子印咗500本，擺喺展覽館用，冇幾耐就用晒，要加印。街坊都話呢個古仔好睇，又真實又感人。有啲遊客買咗幾本，話要帶翻去送俾朋友。我同振慧敏都好開心。又過咗幾個月，白蘭樹終於開花，娘家大宅果棵開咗10幾朵，白色嘅花瓣，香氣撲鼻。我屋企果棵都開咗幾朵，雖然唔多，但係香到半條街。我企喺2棵樹中間，聞住花香，覺得成個人都輕飄飄。我老婆話，三哥，你覺唔覺呢2棵樹好似互相望住對方？我話，係啊，佢哋就係秀英姐同阿明。
花開嗰陣，我稱貴叔、鎮國強、陳慧敏，仲有九叔公一齊來我屋企賞花。我哋坐喺天井飲茶食點心，望住兩棵白蘭樹傾偈。貴叔話：三哥，你而家係西關最攻嘅講古佬啦。我話：紅唔紅冇所謂，最緊要係秀英姐嘅故事有人記得。九叔公黏住衰話：後生仔，佢叫我後生仔，其實我都60，你做得好好。梁秀英地下有知，都愧多謝你。我笑住話：九叔公，你太客氣啦，我只係做返應該做嘅嘢。鎮國強就話：鎮三叔，我阿爸如果知道佢同秀英小姐嘅故事有咁多人記得，佢一定好開心。我拍拍佢膊頭，佢會開心嘅。佢哋兩個雖然生前冇緣分，但死後佢哋嘅故事傳遍西關，傳遍廣州，甚至傳到香港、南洋。呢個就係另一種團圓。陳慧敏就話：鎮伯，我決定留喺廣州，唔走啦。我要繼續幫你打理展覽館，將更多西關故事寫出來。我開心到眼濕濕，好，後生女肯留低，係西關之福。呢一章講嘅係花落花開，白蘭樹開咗花，故事傳開咗，新嘅人加入，舊嘅人安息，一切都好似安排好咁。我諗世間萬事萬物都有佢嘅規律，花開有時，花落有時，但係情義永遠唔攰謝。秀英姐同阿明嘅故事就係最好嘅證明。而家我每日對住兩棵白蘭樹，都覺得自己好幸福。各位街坊，故事講到呢度差唔多尾聲。梁家大宅修繕好，白蘭樹重生，秀英姐嘅陰魂安息，阿明嘅後人亦都釋懷。我呢個老陣終於可以放下心頭大石，繼續我平平淡淡嘅日子。但係呢件事令我諗咗好多，人活一世，幾多恩怨情仇，幾多錯過遺憾。梁秀英同阿明明明相愛，偏偏俾世俗門第拆散。我阿爸明明善良，偏偏做咗違心嘅事。世間嘅因果千絲萬縷，冇人講得清。但係有一樣嘢係肯定嘅，就係做人要有良心，要講義氣。秀英姐等咗幾十年，為嘅唔係報仇，而係送一隻玉扣，了卻一段情。佢嘅魂魄唔散，唔係因為恨，而係因為愛。我而家每日晨早仍舊去文昌北飲茶，坐二樓靠窗位，望住街口，間中經過梁家大宅，我會停低望一眼白蘭樹。今年秋天，白蘭樹第一次開花，雖然得幾朵，但係香得教教聲，成條寶花路都聞到。我企喺門口，深吸一口氣，覺得秀英姐同阿明就企喺樹底下對我微笑。展覽館越做越好。鎮慧敏寫嘅《西關白蘭》小冊子已經印到第3版，欲出過千本。有出版社睇中，話想正式出版，加啲插圖，做成一本正式嘅書。我同貴叔、鎮國強商量過，都覺得好。出版嘅收入一部分俾陳慧敏做稿費，一部分用來擁護梁家大宅，剩低嘅捐俾西關嘅老街坊福利會，幫補下獨居老人。出書嗰日，出版社搞咗個發佈會，喺展覽館門口，好多街坊、記者、遊客嚟捧場。我企上台，攞住支米，講呢個古仔由頭到尾講多次。雖然已經講過幾十次，但每次講到秀英姐寫信，阿明後悔，白蘭重生，我都忍唔住眼濕濕。台下嘅人有啲都跟住喊。貴叔坐喺第一排，捻住衰，笑住點頭。發佈會之後，有個後生記者走埋來問我：鎮伯，你呢個古仔到底有幾分真，幾分假？我笑住話：後生仔，古仔就係古仔，真真假假有乜緊要？最緊要係佢能夠令人感動，令人思考。如果人哋引完，覺得做人要有情有義，咁就夠啦。記者點點頭，話：鎮伯，你講得啱。其實我自己有時都諗，秀英姐嘅陰魂係咪真係存在，定係我老眼昏花，將幻覺當成真？但係每次我聞到白蘭花嘅香，摸到紫玉扣，睇到阿明本日記，我都覺得呢件事千真萬確。秀英姐真係反過嚟揾過我，求過我，而我亦都做到咗呢件事之後，我同鎮國強、陳慧敏變成一家人咁。每逢過節，佢哋都會過來我屋企食飯。
我老婆整返幾味家常菜，白切雞、清蒸鱸魚、老火淨燙，大家坐埋一齊傾下記，飲下酒。陳國強成日話：陳三叔，你係我哋陳家嘅恩人。我話唔好淡講，我只不過係做個中間人，幫你阿爸同秀英姐傳句話啫。有一晚食完飯，我哋坐喺天井，對住兩棵白蘭樹賞月，月光好光，照到兩棵樹嘅葉子閃閃發亮。陳慧敏忽然話：陳伯，我諗到，不如將呢個古仔改編成一部粵劇。我識得個編劇，可以試下。我話粵劇好啊，西關故事配上粵曲一定好睇。貴叔都話呢個主意好，我識得啲徽班佬可以搭路。於是陳慧敏真係開始寫劇本，佢日日來我屋企問我細節，問我秀英姐講嘢嘅語氣，問我阿明行路嘅姿勢，問得好仔細。我將我記得嘅全部話俾佢知，佢寫咗3個月，寫成一部4幕粵劇，名叫《白蘭縣》。我睇完劇本，覺得好滿意。佢將秀英姐同阿明嘅故事寫得蕩氣迴腸，又加咗一啲西關元素，比如肉雲吞麵、唱龍舟、打銅戲，好有生活氣息。白蘭縣首演嗰晚喺文化公園嘅中心台，我、貴叔、陳國強、陳慧敏，仲有九叔公，全部去睇。舞台上面演運着住旗袍同唐裝，唱住粵曲，演梁秀英同阿明嘅故事。我坐喺台下望住台上，好似睇返自己經歷嘅一切。當演到秀英姐掛白蘭花喺鐵閘等阿明返嚟嗰幕，我忍唔住流眼淚。貴叔拍拍我膊頭，話：三哥淡定。我揩一揩眼，笑住話：我冇事，係開心。首演好成功，全場掌聲雷動。謝幕嗰陣，演運拉我上台，要我講幾句。我企喺台中間，望住台下幾百個觀眾，心入邊又激動又緊張。我攞住支米，話：各位街坊，多謝你哋來睇白蘭縣。呢個古仔係真嘅，係我親身經歷。我只係想話俾大家知，世間有真愛，有真情。秀英姐等阿明，等到死；阿明後悔，後悔到老。佢哋兩個錯過咗一生，但係佢哋嘅故事，佢永遠留喺西關，留喺廣州。我希望後生仔聽到呢個古仔，佢明白，愛一個人就要珍惜，就要爭取，唔好等到失去先來後悔。多謝各位。台下掌聲再次響起，我鞠躬落台，貴叔迎上來攬住我話：三哥，你今日好威水。我笑住話：威水乜鬼？我只係講出心底話啫。白蘭縣之後又演咗好多場，場場爆滿。西關嘅街坊磨人唔識梁秀英同阿明嘅故事，有啲後生情侶專登來展覽館打卡，話要學佢哋一生一世至死不渝。我聽到又好笑又好嬲，話你哋後生仔唔好亂學。秀英姐係痴情，但唔好為咗愛情唔要命。愛情誠可貴，生命價更高。後生仔笑住話：陳伯，我哋知啦。時間一日一日過，我嘅白頭髮越嚟越多，腰骨都開始痛，但係我每日依然行得走得。晨早去茶樓，下晝去展覽館，黃昏淋花。兩棵白蘭樹已經長到屋頂咁高，花開得一年比一年多。今年夏天滿樹白花，香到成條寶花路都係。街坊行過都話：陳伯，你兩棵白蘭真係西關一景。我笑住答：係啊，係秀英姐同阿明保佑。有一日，我坐喺天井，對住兩棵白蘭樹，忽然諗起一句舊話：花開花落自有定時，緣起緣滅皆由天定。秀英姐同阿明嘅緣分雖然短暫，但係深刻。佢哋用一生演繹咗一個等字，而我就用餘生幫佢哋將呢個等字變成一個緣字。等係遺憾，緣係圓滿。佢哋等唔到嘅，我幫佢哋圓咗。而家我每日望住兩棵白蘭樹，都覺得好安樂。我知道秀英姐同阿明已經唔再係孤魂野鬼，而係變成花香，變成樹影，變成故事，永遠活喺西關人嘅心中。我呢個老陳能夠參與呢段緣分，係我一生嘅福氣。好啦，各位街坊，呢個古仔講到呢度正式講完，多謝你哋有心機聽我講咗咁耐。
如果將來你哋行過寶花路，見到間青磚大屋，見到兩棵白蘭樹，記得停低腳步，聞一聞花香，諗一諗秀英姐同阿明嘅故事。佢哋雖然唔喺度，但係佢哋嘅情誼永遠留喺西關。而我呢個老陣會繼續坐喺茶樓，飲住普洱，等住下一個古仔講俾你哋聽。後會有期，各位街坊，呢個古仔講完咗，但我心裏頭總係覺得仲有啲嘢未講清楚。好多街坊問我，秀英姐後來有冇再返過來？我老實講，自從間大宅改成展覽館之後，我就再冇見過佢嘅影。但係每逢白蘭花開的季節，我總會覺得有陣風吹過，帶來一股特別清香，同平時嘅白蘭花唔同，好似帶住一絲暖意，又好似輕輕拂過面頰。有一晚，我發咗個夢，夢見自己企喺梁家大宅個天井，月光好大好圓，照到滿地銀白。秀英姐同阿明企喺白蘭樹底下，兩個人都着住新衫，笑得好開心。秀英姐同我揮手，話：陣三，多謝你，我哋走啦，你好好保重。阿明就對我鞠躬，話：陣伯，來世再報。我想開口叫佢哋留步，但係一陣風捲起白蘭花，花瓣滿天飛，遮住我雙眼。等我再擘大眼，天井已經空空如也，只剩兩棵白蘭樹喺月光底下輕輕搖晃。第二日起身，我同老婆講起呢個夢，老婆話：秀英小姐同阿明應該係去投胎啦，你唔使再掛住。我點點頭，心入邊覺得一陣輕重。行過梁家大宅，我企喺鐵閘門口，對住白蘭樹講：秀英姐、阿明，祝你哋嚟世有緣，再做夫妻。白蘭樹嘅葉子沙沙響，好似回答我。後來每次有街坊問我信唔信世上有鬼，我都答：信則有，唔信則無。但係我信人有情，鬼有義，只要你心存善念，連鬼都會幫你。呢句話漸漸成為西關街坊口耳相傳嘅一句老話。而我呢個陳三，繼續每日晨早去飲茶，下晝去展覽館，黃昏淋花，日子平平淡淡。但係我覺得自己活過、做過、幫過，已經好夠。白蘭樹年年開花，我年年聞住花香，諗起秀英姐同阿明，心裏頭溫暖如春。各位街坊，我哋有緣再會，得間嚟寶花路揾我飲茶，我仲有大把古仔慢慢講俾你哋聽。後會有期。